1118喎。影車尾咯，我影車尾喎，聽落唔錯。有正仔。喂，正喎，車尾咁樣影。我第一次咁樣影嘅車尾。今日614咁鬼多第4期輕鐵嘅。但我覺得咁多款輕鐵第4期好似最好拎。點解？我覺得第4期嗰啲引擎夠勁。係咪好多嗰啲鐵路迷都會喺後面咁樣影倒轉咁影後？知㗎，影輕鐵嘅話，我睇下先啦。哇！有廣播，聽到廣播。點解唔加埋普通話咧？人哋濕地公園有普通話，點解呢度唔加普通話？應該係轉車站都加一個，即係轉西鐵就馬線。佢點解唔加普通話？問題係可能站佢快啲。係因為我覺得其實之前港鐵快嗰啲廣播已經幾好，點解以為要轉翻傳統廣播咧？615啊！落615啊！呢個站都多人落嘅。O K 好啊好啊。呢個站多人落喎，地坐有位坐嘅喎。好似屯馬線都有位坐。冇呢個站冇喎。落啦。啱啱就咗架615喎。反方向㗎。反方向啊！好多嚟過615喎，係5期嚟㗎。哦，我冇嘢咁咯，點解？